大家好，咁依家可以做個分享啦。咁如果大家有乜嘢問題嘅話，可以問我嘅。咁我個名叫 Jennifer，咁大家都可以叫我做花花啦。咁我講咩好咧？咁我喺香港長大啦，跟住喺美國讀汽車設計啦，跟住喺德國同埋比利時做汽車設計師啦，跟住然之後去咗內地東莞嘅工廠嗰度做管理工廠，就管咗9年啦。咁亦都開咗一間飛鏢公司，咁依家飛鏢公司都11年啦。先，好似12年，啊唔係11年，係啦。咁我中意運動啦，係啦。咁我講下啦，其實我由細到大都係扎扎跳嗰啲嚟嘅。咁我就中意，我諗我中意發現自己中意女仔咧，就係大概小學5年級到啦，係咯。咁4、5年級到啦。咁嗰陣時都唔知道嗰啲叫做中意噶嘛。咁啊〜係淨係個感覺，成日好想同佢一齊，但係嗰種感覺又唔係即係純粹朋友嗰種感覺啦。咁好想好想好想成日一齊嗰種感覺，唔知大家有冇呢種感覺咧？咁跟住後來咧，亦都因為咁樣樣咧，我去揀中學嘅時候咧，咁因為我嗰陣時覺得咧自己係中意女仔咧係一件變態嘅事，我以為呢個全世界得我一個人中意女仔嘅啫。咁所以咧，我就揀咗間男女校，即係一間可能個排名冇咁好嘅，但係男女校嘅學校啦。咁樣冇揀間好啲嘅女校喎。咁但係結果就係，其實我去到男女校咧，我都係發現其實自己都會中意女仔。咁但係我諗我點樣 define 我自己咧，即係點樣界定我自己咧？其實我自己覺得咧，如果我好愛一個人嘅話，咁愛就係愛啦，咁就誒年齡啊、種族啊、性別啊、身體殘缺啊，其實好多嘢都唔係問題，只要夠愛嘅話，其實好多嘢都可以包容到。咁所以其實可能我會界定我自己係雙性戀，係啦。咁所以其實我都有同過男仔拍拖嘅。咁但係可能即係相處過之後，其實我自己都會忠於自我啦，即係忠於自己嘅心。咁我就都係會中意即係同翻女孩子一齊啦。咁我諗有時我唔知道大家會唔會有呢啲感覺，即係有時可能男士啲鬚根比較蓬勃啦，即係同佢哋錫好似俾砂紙磨塊面咁樣，感覺不太良好。咁係咯，咁啊，所以喺呢方面，其實一路後來，其實我都好遲先開始拍拖嘅。咁因為一路都唔敢啦，咁好似個人好好動，其實我都個性格都幾極端嘅，即係一係咧唔講咧就永遠都冇人知，即係一係咧就好 active，一係就好被動，收得好埋嘅啲嘢。咁所以。係咯，咁我就好遲先開始人生第一次拍拖啦。咁我就一開始我就喺美國同個男仔拍拖嘅。咁啱啱3個月咧，就覺得都夠啦，thank you and no thank you 啦。咁我去即係睇選擇我嘅即係一個伴侶咧，其實我都一開始都係想揾長遠伴侶嘅，即係唔係好想浪費時間呢度玩下嗰度玩下咁樣樣。咁係啦，咁但係我覺得3個月其實俾我感覺嘅就係、其實即係因為即係可能男士喺我心目中誒嘅 expectation 個感覺係應該要係啲可能有擔當啊，有擔大啊咁樣樣，咁可能即係對方未冇俾到我呢一方面嘅一個安全感啦。係啦，咁跟住之後就後來就即係中意咗一位女同學啦。咁我都好記得嘅嗰陣時咧，咁我又唔知點算好喎。咁跟住我就打長途電話俾我嘅中學同學，香港嘅中學同學。咁佢就話咁你呢個時候咧要靜一靜，諗一諗。咁我話係啊，咁諗完之後點啊？出擊咯，咁樣話。咁係點出擊㗎咁樣樣？
所以其實好多嘢後來就發展得好自然嘅，咁對方亦都感受到其實我係即係中意佢啦，即係好多嘢都最後自然地發生咗咯，咁啊好開心嘅第一次嘅拍拖嘅經歷，誒我其實拍過15次拖嘅，咁我知道可能好多即係香港嘅女仔或者即係好多人啦，唔好咁講，唔好界定任何人。即係有好多人話啊，我拍過4次拖嘅 standard 嘅話，就係話哦，我拍過4次拖嘅啫。但係其實嗰啲好多嗰啲唔同嘅即係有得閒玩下嗰啲咧，咁就唔計啊。咁但係我自己嗰一套就係一係一齊嘅話咧，就真係好想認定。就不過都好耐啦，25歲都好想落定啦，即係好想，唉，即係18歲離開香港去咗美國讀書，25歲其實一個人自己生活咗7年，其實好空虛寂寞凍啊，好想有個屋企啊，好想有個伴侶噶嘛，咁所以其實25歲嗰陣時就有定過婚嘅，咁但係都考慮咗好多因素，發生咗啲事之後就覺得。都係唔好啦。咁樣如果一個伴侶，一個人生嘅伴侶對我影響咁大嘅話，我亦都唔係中意隨便又結又隨便又離嘅人。咁所以就最後冇結到啦。咁啊係咯，其實25歲都好想成家。咁依家去到45歲都仲係一個人咯。咁當然其實我有好多好開心嘅經歷嘅，即係咁我自己會覺得其實每一個同我一齊相處過嘅人咧，其實都教識我點樣去 understand 我自己，即係了解我自己更加多。咁同埋教識我點樣去好好善待我自己同埋對方咯。咁所以就冇話即係個量嚟講，可能感覺上好似有啲泛濫嘅，咁但係都每一次都係即係好認真嘅咁樣樣。咁同埋即係之前呢15次嚟講，我諗都有6、7次係有距離嘅，即係 long 啲啦。咁我都其實幾中意 long 啲嘅。咁因為我就好中意做嘢嘅，咁我係一個 Happy Monday 嘅人嚟嘅，即係話，唉，星期一啊，翻工啦，好開心啊，嗰啲咁係啦。因為我自己做緊嘅嘢咧，我唔中意嘅嘢咧，我係從來都唔會逼自己去做。咁所以其實我揀得嘅工作啊，都係我自己中意嘅。咁所以我好中意翻工啦。咁但係好中意翻工咧，咁其實如果又要兼顧嘅話咧，其實又會有啲辛苦喎。咁所以我自己就係幾中意就係一段時間好專心咁樣樣去做嘢，然之後咧一段時間咧就係好專心咁樣去同對方一齊去旅行啊，或者去生活啊咁樣樣。咁呢個係我嘅 pattern，即係我自己幾喜歡嘅。咁就變咗我可以可能例如一個月咁樣啦。我可以瘋狂咁做，每日做12個鐘、16個鐘，跟住然之後咧就做3個禮拜，跟住然之後咧嗰1個禮拜嘅時間咧就花喺我伴侶身上，同佢去做好多好多好多嘢。咁同埋嗰1個禮拜，基本上我係會放低晒我做嘢嘅嘢，盡我能力放低晒做嘢嘅嘢。咁啊，呢個係我都最即係幾中意嘅嗰種模式咯。咁當然你話以前可唔可以話，哎呀，即係個個月咁樣飛來飛去咁奢侈，咁梗係唔得啦。咁但係幾個月一次，幾個月一次，咁其實我又覺得幾開心喎，咁樣樣。係咯，咁啊，即係我諗。其實大致上，我過緊嘅每一次嘅拍拖，可能嘅經歷都係都係好多人都有遇過嘅。咁而亦都好老實講，可能一開始聽話性小眾啊，我都有俾人 bully 過嘅，我都有俾人哋歧視嘅。同埋我依家即使戴埋耳環都好啦嚇，我平均每一日都有1次俾人問我係咪男人。即係尤其是入女廁或者係餐廳，靚仔食乜嘢啊？咁我就會話係靚女。咁樣哎呀，咁樣嗰啲，我話係唔緊要啊，咁樣樣咯，係冇乜所謂嘅其實。
係啊，我 clarify 翻，我係靚女咁咪得咯，係咪先？咁所以我就覺得其實首先咧，唔好自己界定自己係一個性小眾先。其實即係以我喺可能喺外國啦嚇，我唔同嘅地方我都有去過，有生活過啊嘛。其實呢啲嘢有啲咩大不了啫？就唔係啲乜嘢嘢咯。其實同埋最緊要，我覺得係你唔好界定你自己。你覺得你自己係一個正常嘅人，咁你咪正常咯。我使乜俾你哋去標籤我？我自己覺得我自己係乜嘢咪得咯，係咪？記住，我哋人只會活一次，所以我哋要活得好精彩，活得係好順我哋自己嘅心而去活，咁我哋先會活得好開心。即係呢一段人生先至會好盡興，因為每一分其實每一分秒每一秒，其實我哋倒數緊噶嘛。咁過咗去嘅翻唔到轉頭，咁我咪 learn from before 咯，即係從過去中學習，然之後我更加珍惜我現有嘅，感恩我現有嘅所有嘅嘢。我嘅朋友啊，身邊啊，屋企人啊，每一次同我嘅朋友擁抱啊，對話啊，大家嘅製造出嚟嘅歡樂啊，咁樣樣咯。咁講翻拍拖啦，咁我同男士拍拖過2次嘅。咁就第一次就講咗啦，第二次就係一位法國嘅男士啦，咁都係 long 啲嘅，咁但係都喺佢身上學到好多嘢嘅，即係你知法國人係幾咁浪漫噶啦，係咪先？咁啊，所以係啦，咁啊，即係嗱，當年我年紀有啲大我明嘅，咁但係當年我拍拖嘅時候，係每日一個 email 嚟。啊，講啲好 sweet 嘅嘢咧，真係會暈浪嘅，你明唔明啊？你朝早開 email 就見到佢，即係見到佢嘅 message，就同我講啲好 sweet 嘅嘢咧，你係每一日都覺得好開心，有個好好嘅開始，係啦。咁呢啲當然我都喺佢身上學咗啦，係啦。咁係咯，咁我諗如果或者我留多少少時間可以大家分享下啊，咁我係會將我所有嘅嘢咧，就係好坦白咁樣樣同大家分享，同大家講嘅。咁我哋留多少少時間去俾大家去問我問題啊，一係嗯嗯哦好咁見到一啲問題喎，即係社交方面點樣面對喎，係嘛？係啦。咁咁樣講啊，其實我諗可能有好多朋友仔都有一個問題就係你公開咗呢樣嘢之後，你現有嘅朋友啊、你嘅親人啊、同事啊，點樣睇你啊咁樣樣啦。咁我講下，其實我係18歲去咗美國讀書之後，咁因為我去三藩市啦，咁三藩市其實周街都係即係同性戀者啊，即係大家都好開放，咁所以我就以為全個美國都係咁開放啦。咁所以咧，我就咧翻到嚟香港咧，咁我就同我所有嘅朋友啦，咁同埋亦都好坦白講，我係基督教徒嚟嘅。當年我都有洗禮嘅，咁所以其實我嘅朋友圈入邊咧，我係有即係好多嘅大量嘅好朋友，都係教會嘅朋友。咁亦都有同學啦，咁即係亦都有我媽媽嘅閨蜜啊，即係好多長輩咁樣樣啦。咁但係到最後，其實我都係選擇咗好坦誠咁同我爸爸媽媽去表達先咯。咁當然要時間接受。咁但係個 point 就係重點係，我覺得其實佢哋都係第一次做人父母，佢都學緊點樣做人父母。我都係第一次做人個女，我都係學緊點樣做阿女啫嘛。咁我覺得其實大家咁冇理由我揞住呢樣嘢，我自己嘅情感對住我嘅至親，咁佢哋又咁錫我，我媽又咁愛我，咁所以我覺得我寧願對你坦白，而我去大家去揾個渠道去好好溝通。咁最後其實即係好多時我帶女朋友識女朋友咧，我都會俾我媽媽見嘅。咁我媽咧由一開始頭嗰幾個5個4個，咁佢都會話誒朋友好啦。
啊，hello，咁啊，可能過咗年零又年半兩年又換咗第二個，哎係，hello，咁樣啦。咁咁但係咧，後來其實我媽媽都慢慢開始接受咗，咁尤其是有一次咧，就係佢見到我真係好唔開心失戀嘅時候。咁啊，好 hurt 啦，但係嗰啲 detail 遲啲講啦嚇，你哋問先講啦。咁但係即係當佢見到其實佢個女即使係同女人拍拖，都會可以傷心到一個咁嘅地步嘅時候咧，咁佢啊，梗係借個膊頭俾我攬住喊啦。咁但係佢就嗰下其實即係變咗好，佢自己都會感，即係可能有少少感悟，即係覺得其實都係人啫，都係拍拖啫，都係戀愛啫。咁我唔應該去即係可能去界定你係乜乜乜，我就落閘，唔去照顧你嘅感受咁樣樣。咁我覺得自從嗰次之後，其實佢係接納多咗我嘅。咁佢都有順帶提一提，咁你買咗5個 LV 俾嗰個女仔，你阿媽我一個都冇喎，咁啦，咁係啦，咁當然我都係啦，意外去回贈翻好多嘢俾我阿媽嘅嚇，咁啊係啦，咁啦，咁誒哦，如果有屋企人支持我去講覺得我搞事或者講啲太敏感，會點同佢哋講？其實係咁嘅，我咪係我咯。咁你，喂，你中意講乜嘢嘢，你都講啦。咁點解我唔講得？你唔啱聽嘅，你冇聽咯，你唔好聽咯，係咪？所以亦都好似頭先所講，當我去好誠實去同我嘅教會朋友講呢啲嘢嘅時候，咁當然大家都反應好大啊。咁啊，我諗基本上差唔多冇晒咁滯啲教會朋友。但係你要諗一樣嘢嘅就係，我現有嘅朋友，其實最後留得低喺你身邊，能夠接受你呢啲，先至係你應該花時間落去嘅朋友。所以我留得住喺我身邊，我感恩嘅係我留得住喺我身邊嘅所有嘅朋友都係即係好 friend 嘅咯，即係大家都交心咯，即係閒雜人等，誒算啦，即係拜拜啦，唔啱傾就算罷啦，咁樣樣係咪？咁當然做人越大，咁後來有一啲，所以可能一開始又對我有疏離，但係可能慢慢個社會佢哋了解得多，知道其實我唔係變態嘅喎，佢哋接受咗嘅，咁咪又做翻 friend 咯，係咯，做 friend 啫嘛，係咪？有咩問題？係咪？係咯，啊咁咯，睇下先。我想問倡議除咗宣傳同講座之外，實際上點樣改變呢個制度同社會風氣？我相信我哋咧自己個人嘅力量咧，就其實係微不足道嘅啫。咁不過我都眼見其實喺過去嘅20多年咧，其實誒喺外國又好啦，香港又好啦，好多地方都好，其實慢慢慢慢呢一樣嘢都一路一路變得開明同埋即係進步緊。咁你問我係咪話，哎呀進步得太慢？其實我又唔覺得真係進步得咁慢，因為我會覺得係一變二，二變四，四變八，八變16嗰種變，就唔係一二三四嗰種行嘅。咁你話對同性伴侶嘅保護嘅話，即使依家保險都可以包埋對同性伴侶嘅即係嗰個賠償啊、保用，即係嗰啲都有啦。所以我覺得其實慢慢去等個社會去一路一路接受，但係我絕對唔會等個社會接受晒，我先至走嚟對我自己坦白噶嘛。咁所以我覺得呢啲嘢同步咯，係咪？總有一啲地方，如果可能一個地方佢係好保守嘅，完全唔能夠接受嘅，即係叫做打壓嘅。其實呢個世界咁大，你做乜一定要留喺嗰度咧？係咪？咁你咪去第二度咯，去第二個開心嘅地方，繼續開心咁生活咯，係咪？最緊要自己開心啊嘛，係咪？係啦，咁所以我覺得其實社會風氣啊、制度嘅話，誒、我哋其實都一步一步做緊好多嘢嘅，係啊。咁自問咧，我本人就唔係一個
好企喺前線嘅人，我都唔叻做呢啲嘢嘅，係啦。咁但係我係絕對對我自己係100%坦誠、坦蕩蕩，唔會話我又要講，我又要驚咁樣嗰啲咯。嗯我覺得自己只係普通人講嘢，冇人聽。普通人嘅支持真係有用嗎？其實自己支持自己咪得咯，使乜人哋支持？係咪啊？係咯，嗱咁樣講，我哋係平凡嘅人類嚟嘅啫，OK？嗱，我哋唔係啲高乜乜物物嘅生物嚟嘅，即係話。好似當初我小學嗰陣時，我覺得中意女仔係變態，呢個世界上得我一個中意女仔嘅啫，係咪？咁所以我咪做咗一個即係揀學校嘅選擇咯，冇理啱定錯啦。咁但係其實我哋都係正常人。其實呢個世界係有好多人同我哋係喺呢方面係一樣，所以唔好先將自己界定係一個好小眾啊，冇人去 understand 自己啊。你肯開放嘅話，其實依家即係互聯網啊，social media 咁多資訊俾你睇，咁我哋都成日會睇唔同嘅即係同性嘅 couples 啊，佢哋嘅好 sweet 啊，好溫馨嘅片段啊，佢哋講嘅嘢噶啦，咁所以我就覺得唔好將自己個眼光放喺一啲對自己有唔 support 啊，或者係攻擊性嘅人度，因為嗰啲其實你睇佢都冇乜意義嘅，好老實講。係咯，即係由得佢啦。咁我哋又改變唔到佢，係咪先？咁但係我又唔需要將我注意力同埋我嘅人生、我個腦袋、我嘅感受建基於喺你點睇我噶嘛？係咪先？咁所以係咯，好，再睇下先。係啦，哦，俾人鬧，俾人起底啊！誒、其實有時係咪真係咁驚俾人起底？起底完之後就俾人哋當街鬧啊！即係你哋驚呢啲嘢係咪？但係你都要知道喎，其實我哋喺呢個世界上都唔係啲心包，所以我自己會咁嘅，我絕對唔會將自己去睇得覺得自己太過緊要，因為我以前係咁嘅人，所以我好在乎人哋點樣睇我。但係我覺得今天嘅我咧，我最緊要係知我自己點樣睇我自己就得啦，係啦。咁一定會有啲人係同你同一個諗法啦，認同你嘅諗法啦。咁嗰啲咧就啱傾嘅，咪做到 friend 咯嚇。哎呀，哇，好多問題添！哎呀，死啦，我跟唔切添，可唔可以係啦，睇下我盡快點樣同上一代講性小眾呢個話題比較容易切合，係啦，係啦，咁我同我父母嘅坦白，就係比較溫暖啲嘅，即係比較真係好正經咁同佢講嘅，即係因為我都好愛你哋，所以我寧願係好坦白咁同你講，咁亦都好坦白講。我媽媽咧，其實咧，除咗見我嗰次喊之外咧，其實我諗開導佢最緊要嘅咧，係佢嗰啲中學閨蜜、中學同學，即係佢啲姊妹先係 friend，係啦，佢個女唔係佢個 friend 嚟嘅。咁啊，即係佢啲姊妹同佢講：哎呀，算啦，其實你個女又咁錫你咁樣，哎呀咁乜嘢咁啊？唉，依家成日好多地方啲人都係咁，由細到大睇到佢都係男仔頭噶啦，咁樣樣，哎呀，OK 啦，咁樣嗱。啲 friend 講兩句咧，咁又唔同晒噶啦。即係有時我哋唔能夠控制我哋父母點樣去諗咯，佢哋嘅價值觀，因為佢哋嘅成長環境真係同我哋唔同啊嘛。咁但係誒，佢既然如果佢選擇佢唔繼續唔同意嘅，我尊重咯。咁你都係繼續我阿爸阿媽，係咪？咁但係我唔可以等你百年歸老，我先過我自己開心嘅人生噶嘛。咁只能夠同步做噶咋，係啦。咁我覺得唔係叫做對立，要逼佢哋接受，而係我覺得其實佢哋其實都某個程度上，我哋做好我哋自己，做好一個仔女該做嘅事。誒、做好自己嘅本分，
而去俾佢身教地即係表現俾佢哋睇。誒、有好多嘢我哋嘅價值係遠遠大過呢啲嘢，即係遠遠大過呢個你去講話啊同人哋唔同嘅嘢咁樣樣咯。咁其實依家同性伴侶都可以有小朋友，係咯。咁我啲 friend 個女都唔知10歲啊定9歲啦，係咪？咁你話從傳宗接代唔到咩？梗唔會啦，係咪啊？好傻啦，係。好，唉死啦，對唔住啊，我啲話題有啲問題有少碌過咗啊，如果碌過咗，你哋再打翻出嚟啊！成日覺得小眾話題講咗好多，你望下啲支持呢啲嘢嘅人啦，係啦，只會有越嚟越多嘅啫，係啦，係唔需要諗，覺得有無力感，係自信係發自內心，OK？嗯，作為倡議者，你最希望未來幾年香港喺小眾話題上有咩改變？我因為其實比較少關心香港嘅性小眾嘅話題同埋佢嘅變化，所以唔好意思，資訊性嘅嘢唔係好答得到你哋，係啦。不過我覺得無論咩宗教都好啦，即係我覺得啲非我即敵啊嗰啲咧，即係唔識得尊重嗰啲咧，其實你當佢哋透明得噶啦，係啊，即係我覺得一次唔得，即係可能政府有好多條例啊，或者成一次唔得，咁咪第二次咯，第二次唔得，第三次咯，咁從來都係咁噶啦，係咪？咁我哋 keep 住去 approach，咁其實當大眾越嚟越去 understand 我哋嘅時候，其實好多嘢都會慢慢產生改變。誒、遇到有人話性小眾提出啲會影響小朋友嘅話，會點樣回應？其實叫佢哋去外國睇下咯。其實人哋啲小朋友個阿爸阿媽本身就係女女，媽媽同媽咪，同埋爹哋同爸爸。咁唔該，佢哋自己去個世界外面走一轉睇下先，先至再翻嚟講嘢啦，係啦。咁如果佢哋講嘅嘢其實冇乜價值嘅，你咪冇聽咯，係咪？好，我身邊有朋友係性小眾，我好想支持佢，但又驚自己唔識講，講錯啲乜嘢傷害佢。咁呢個係你要明白，其實呢個唔關性唔性小眾嘅，你要首先知道你朋友係咪啲玻璃心啦，或者係啲即係智商或者係情緒有啲問題嘅人。係啦，任何人情緒有問題嗰啲人，你講乜嘢佢都可以撻着噶啦，係咪先？係啦，咁你話即係我諗，其實你就好似用翻你問我呢一句，你就同佢講，其實我同你做 friend，其實無論你點我都 support 你嘅，你明唔明啊？無論你點我都 support 你嘅，OK OK 咁樣樣，咁其實我都覺得已經 OK 噶咯喎，即係你想含蓄啲咪咁講咯，係咪？如果你想 detail 啲嘅，無論你同男同女同乜嘢一齊，你同你同 AI 一齊，我都係咁 support 你嘅，咁咪得咯。誒、參與倡導會，參與倡導會唔會影響揾工或者職場？誒、我相信咧，其實不論香港啦，或者係其他地方啦，都仍然有歧視嘅。但係我亦都好想好坦白講咧，其實歧視係唔係淨係存在喺即係同唔同性戀啊，或者係即係其呢啲界別嘅，即係歧視係會可以係誒喺唔同嘅鄉下啦，唔同嘅種族啦。即係可能即係好坦白講，以前可能喺外國做嘢嘅時候，你會遇到一啲可能個上司係嗰個國家嘅人，咁佢明明你嘅能力係比另外一位同事高，但係嗰位同事係同佢係同一個國家嘅人，佢提升佢，咁好似喺呢啲咁嘅環境之下，其實你應該諗嘅就係呢個地方啱唔啱你？而唔係屈就自己係一個唔開心嘅地方。當返工8個鐘、10個鐘，你人生每一日有1/3至2/1係花喺依個地方。如果你自己唔開心嘅話咧，我真係建議你轉工啦。
係咯，即係或者即係你轉工冇咁易，係你敢唔敢嘅啫，係咪先？好多嘢都有第一步嘅，你夠膽選擇去面對自己，去愛你自己愛嘅人嘅話，你就有勇氣去選擇做你自己想做嘅事，中意做嘅事。呢個係方法嘅啫，你肯動腦筋，你就會過得到開心嘅日子。好，睇下先。請問有冇一本書或者一套電影適合新手了解性小眾？其實我有時成日都會諗翻起一套好舊嘅外國片嘅美國片嘅，咁嗰套片咧對我嚟講都有啲影響嘅。咁嗰套片係應該係2000年嘅，係啊沙朗史東啊 Sharon Stone 佢有份拍嘅。咁啊3個單元啦，咁即係講女同志嘅，咁啊可能即係叫老啲嗰代係發生啲乜嘢事，佢哋嘅結果係點？中年嗰代係點？後生嗰代係點？咁我都好強烈建議，雖然係一套舊嘅戲，咁但係對我嘅啟發都幾大。咁如果你哋可以嘅話，可以睇，因為我唔覺得即係可能有好多時，我最近好似睇香港嘅可能關於性小眾啊，或者一啲同性戀嘅片咧，可能佢哋比較着重嘅係即係有嗰種痛苦啊 suffer。咁但係其實呢個世界除咗面對唔開心嘅嘢之外，我哋都有好多開心嘅嘢面對。例如，如果我同個女嘅伴侶一齊，我哋想生仔嘅話。咁我可以揀喎，我可以揀同要德國嘅種啊，定係要美國嘅種啊，定係要非洲嘅種咧？嚇咁係啦，揀律師啊，定係揀即係工程師啊嚇，定係揀醫生嘅咧？喂，你去精子庫大把俾你揀喎，係咪唔開心啲咩？唔係即係我都兩種開心啦嚇，咁所以其實都。OK 啊，即係我自己覺得係可以有好多啟發性嘅嘢。書嘅話咧，我就好少斟酌於睇呢方面嘅書，可能以前有睇，但係都係可能睇啲小說多。睇小說後來睇睇下，覺得我都唔係咁適合睇小說嘅人，聽故事嘅人係啦，中意睇啲比較實際，即係可能邏輯性高啲嘅書嘅人係啦。好，如果朋友向我出櫃，我應該點回應？嗱，我想話俾你知嘅係，當我同我一啲女仔朋友去講我中意嘅時候咧，都有你見到佢喺度褪後緊個步數喺度褪後緊嘅，咁我就覺得，喂，其實我中意女人唔代表我中意你啫嘛，阿車。咁咪算咯，咪就算咯，係咪先？緣盡啊，緣盡啊，等你睇通世事先，你再做 friend 啦，咁樣樣。所以，我又覺得，人哋願意同你去講咧，其實某個程度上，人哋都鼓起勇氣嘅。咁所以其實係你嘅選擇，你會覺得你想 keep 呢個朋友嘅，呢個朋友係有對你嚟講有一個有意義啊、有價值嘅咧。咁其實你就會即係會好自然會覺得即係我多謝你嘅分享，我都唔會介意嘅，係啦嚇。但係我確認你唔好愛上我就得㗎啦。咁我唔會愛你㗎，咁樣嚇。即係如果你 make it clear 嘅話咧。咁冇嘢噶喎，大家又係開開心心啫嘛，係咪先？係咯，吓，面對唔理解嘅人，你會點溝通？其實你即係嗱，對於唔理解嘅人咧，有時我會界定為你對於即係等於佢自己有病，或者佢自己活喺佢嘅空間度嗰啲人咧，吓。咁你想點同佢溝通都溝通唔到噶啦，咪佛系啲同佢溝通咯，係咪先？即係你想主動，而人哋唔肯去主動踏出一步，所有關係都係，我覺得親情又好，友情又好，愛情都好啦。即係其實你想踏出一步，如果對方唔願意踏出呢一步嘅話，其實你都冇嘢可以做到，係咪先？係咯，咁你令佢 understand 咯。咁如果佢最後都唔係好想 understand，咁我覺得算罷啦。我哋人生會遇到好多嘅人，
我都係嗰句，即係其實我哋每一分每一秒咧過咗就冇噶啦，所以其實我哋將我哋最寶貴嘅時間、最 value 嘅時間同埋我哋嘅感受，去擺喺一啲我哋即係珍惜我哋嘅人度咯，吓，嗯，好，咁睇下先，仲有冇其他問題先？係啦，睇下頭先我有冇自己誒睇漏咗一啲問題啦。如果有嘅話，你就可以再彈翻出嚟俾我睇啦，吓。係啦，誒，有新問題，好，見到，如果想參加相關活動，可以點樣開始？邊一類型先？dating 嗰啲啊，定係即係呢一個即係組織方面嘅活動？其實我覺得應該你喺網上面都可以攞到好多資訊嘅。其實佢哋都活躍搞好多活動嘅，雖然我冇去，咁我唔知道有啲咩活動啱你啦。但係我覺得多啲去 observe 咯，即係參加，但係你去觀察，揾一啲適合你嘅風格嘅呢一類型嘅活動，咁人會開心好多。係啊，我覺得一個人係冇問題嘅，但係如果一班人咧有另一種歡樂咯，嚇、咁我哋尤其是有時講開啲話題同聲同氣嘅話咧。其實人唔使多噶，四五個咧湊埋咧，已經可以笑足一晚嘅啦。係啊，咁你可以去做，即係可能喺網上面睇下，咁了解下，同埋inbox 問下佢哋咯，WhatsApp 問下佢哋咯。咁其實嗰啲機構，呢一類型嘅機構，依家都唔淨止一個兩個噶嘛，應該都呢啲團體啦。咁你去揾一啲你適合嘅團體，但係我覺得毫無疑問，你係要踏出第一步先，係啦，去試咯，係啦。如果我參與性小眾活動，會唔會好容易俾人覺得我一定係性小眾？我有啲驚俾人標籤。嗯，其實你做 supporter 或者你去做參與，誒、咁我都有好多朋友，其實佢哋唔係呢啲，佢哋中意玩，中意，佢哋好支持呢方面嘅，咁佢哋參與嘅。唔好諗人哋點諗你先，都係嗰句，係你做咗你自己想做嘅嘢先，係啦。如果我唔係性小眾，但想做 Ally，點樣先唔會變成搶咗當事人把聲？嗯。但係我諗其實係咪有時如果一啲可能討論區嘅，大家有嘢講嘅，大家想講就發表就 OK 嘅咧，係嘛？係啦。好，哎呀，唔好意思啊。好，我覺得自己只係普通人，講嘢冇乜人聽，普通人嘅支持真係有用嗎？當 friend 咁支持咯，係咪？係咯，既然都講得普通咯，係咪先？係咯，咁就唔需要介懷。誒，都係嗰句啦，呢個世界上唔係你一個，你唔孤單咯，吓。咁你肯踏出呢一步去周圍去了解咧，其實慢慢你會遇到志同道合嘅人，係會好啱傾，好 happy 嘅，即係朋友啦，friend，good friend。遇到有人話性小眾倡議係宣傳或者影響小朋友，呢個頭先有答過噶咯喎，係咪啊？係啦。而家好多性別同身份名詞，怕自己用錯，倡議者會點樣教大家尊重啲嘅語言？嗯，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好好嘅問題，係因為有時因為我唔係將我嘅注意力好完完全全喺呢啲方面，所以其實我有時都有啲亂嘅，尤其是喺即係可能喺即係外國咧，即係都有好多唔同嘅界別啊咁樣樣。其實我都好希望有多啲資源可以幫我去 define。雖然我哋 AI，你問 AI，AI 會列出一紮，咁但係有時即係人講嘢咧，或者係即係有溫度啲咧，
咁或者佢哋講啲 sample 多一啲嘅話咧，會容易啲 understand 啲咯。係啊，我都好希望其實即係啲機構咧係可以俾多啲呢方面嘅資訊我，等我可以長知識嘅。誒，如果長期聽到好多歧視故事、受傷經歷，會唔會好容易 burn out？可以點樣避免？嗯。其實呢個同人哋講，即係任何關係啊，我同屋企人點點點啊，我同伴侶點點點啊，難聽啲講句可能叫放負啦，咁但係願唔願意做垃圾桶就係你自己嘅選擇啊，咁我覺得可以大家做朋友咧，其實聆聽都係好重要嘅，咁但係如果對方其實我哋都互相學習嘅，所以其實如果你自己個感受唔好，我覺得其實你都坦誠同對方講，即係勸對方唔好諗得太多，即係或者唔好將嗰啲事情去或者歧視嘅事情嘅經歷去睇得對自己人生嘅影響太大先，因為世界上真係有好多好嘅東西，即係有時人生就好似一幅好 colourful 嘅畫，我自己成日都覺得，因為我自己中意畫畫。咁一幅好 colourful 嘅畫咧，其實有時都要有一啲可能比較即係比較可能暗啞啲啊、模糊啲啊，或者一啲冇咁靚嘅位咧，要托住先至顯得嗰個焦點靚嘅位係靚。咁但係如果你將自己嘅眼球係好放喺一個嗰笪黑色嘢度，或者嗰笪污糟嘢度，嗰笪有瑕疵嘅嘢度咧，其實你永遠都會覺得嗰幅畫係咁，但係其實你退後兩步去望，其實成幅畫係好 colourful，而冇嗰啲唔即係叫模糊嘅嘢，或者係嗰笪嘢喺度嘅話，其實靚嘅嘢冇顯得更加靚咯。咁所以我覺得最慘嘅就係一班人負面嘅人自己群埋一齊，就係咁放負，即係呢啲嘢係冇價值嘅，對我嚟講係，即係你唔對個世界好，亦都唔對自己好，咁所以將呢番説話或者話翻俾你朋友聽咯，係啊，即係希望佢睇嘅事情佢睇得更加好，因為如果繼續同你不斷放負咧，其實你最後你都頂唔順嘅，好老實講，你都要做個選擇，就係好直接同佢講，你再同我放負，我搞唔掂噶啦，我我要同你疏離啲，唔好成日聯絡咁多啦，咁樣我真係會同我啲 friend 咁講，我話其實真係搞唔掂喎，老細咁樣咯，係啦，哇好多問題，做性小眾倡議會唔會好容易遇到網絡攻擊？我唔知㗎，我唔知我今日仲要唔戴口罩講完呢啲嘢之後，會唔會俾人網絡攻擊㗎？但係 I don't give a 咩咯，I don't care 咯，係啦。其實又唔係淨係我嘅人生喺網路噶嘛，我嘅人生落地噶嘛，都係咪先？係咯，咁我都有做我自己其他嘅嘢噶嘛，係咯，我知道我自己嘅價值喺邊咪得咯，係咪先？嗯，最緊要係咩啊？最緊要身體健康。誒、遇到有人話性小眾倡議宣傳或話影響小朋友，呢個我哋答咗噶啦，係啦。你覺得社交媒體對倡議有冇幫助？我覺得社交媒體對所有嘢都有幫助，係啦，即係唔係淨係補啦，都有幫助㗎。嗯，誒、我其實好想為性小眾出一分力，但係自己又唔知可以做啲乜。join 下佢哋咯，係啦，join 下佢哋啲活動啊，咁樣樣咯，係啦，你感受下先啦，係啦。如果唔小心講錯嘢，應該點補救？咁你係咪好怕講 sorry 呢兩個字啊？對不起，sorry 呢啲字係咪講喺你嘅口講得出嚟嘅話，係一件好難堪嘅事先？係啦，咁我覺得冇咩好得過直接，即係自己知自己講錯咗嘢啦，咁補救咯，補救咪 say sorry 咯。
咁啊下次唔好再講咯。同埋其實我意思都冇去到咁盡嘅，但係我又真係用詞不當，I'm so sorry。咁人哋能夠原諒你咪原諒你咯，咁有緣嘅咪繼續做 friend 咯。你覺得公司可以點樣更加友善？我覺得好睇公司嘅企業文化。坦白講，所以其實即係如果公司能夠可以倡導呢樣嘢，或者係管理層本身佢哋嘅視野對呢方面係比較即係叫做開放啊，比較友善嘅話，咁其實呢間公司個制度跟落嚟嘅文化就係咁。咁如果你係入邊一個 small potato 嘅話，咁公司文化係咁，你改變唔到佢對呢啲人唔友善嘅話，咁你仲做呢份工嚟做乜啊？係咪先？倡議過程中有冇令你感動嘅時刻？嗯，我少倡議，所以我未有感動。因為我不嬲都唔覺得呢件事係一件要好大大聲，我係乜嘢啊，我係乜嘢咁樣，即係我覺得我係咁咪咁咯，我普通人嚟啫喎，即係你唔會倡議話我係一個女人咁樣噶嘛，你唔會話倡議我係個短頭髮嘅女人啊，我好中意短頭髮啊咁，飲醉咗或者會係啦，即係咯，係啊。性小眾社群入邊都有好多唔同意見倡議者點樣處理社群裏面嘅分歧。我諗其實咧，每一個團體咧都有呢啲問題嘅，唔同意見。總之有人嘅地方就會有呢啲人嘅，我會覺得認為係人嘅問題啦，即係嘅事要梳理啦。咁唔係話要咩分黨、分派、分 group，而係其實我覺得有啲嘢聚集到一班人嘅時候，其實將呢件事去分流，去 organize 得好啲，應該咁講。將一啲大家都可能同聲同氣啲啊，或者係啱傾啲嘅，個大家價值觀相近、三觀相近啲嘅，咁可以即係舉行多啲活動咯。咁我覺得其實即係可能宗教嘅教會啊，即係教會，我意思係好多唔同嘅教派都好，其實佢哋好多時都會係有一個大嘅，即係大嘅概念、大嘅 meeting 咁樣樣啦。咁有大家一個 vision 有方向嘅。咁但係咧，當中咧我又有分好多唔同嘅細 group，咁就適合唔同嘅人去 join。咁我覺得可以咁樣做咯，係啦。咁就呢個唔係叫分歧嘅，我覺得叫分流咯，係啊。好，你對第一次接觸性小眾議題嘅人有咩建議？保持開放態度咯，係啦，唔好諗太多其他嘢先，當自己一張白紙咯。即係等同於如果我去涉獵一個宗教嘅時候，我一開始我都唔會先覺得呢個宗教係有啲咩問題先噶嘛，咁樣係唔啱，咁樣係啱，唔會咁樣噶嘛。即係只會話，我想即係好似一張白紙，你講俾我聽，我聽，我想了解咁樣樣咯。公開做倡議會唔會有安全風險？例如俾人跟蹤、恐嚇、騷擾啊！嗱，我想話我真係有俾人跟蹤嘅。我喺外國讀書嗰陣時，有俾人恐嚇嘅都係啦。咁首先跟蹤同恐嚇，如果唔傷害到你身體嘅話，冇理佢係啦。嗯，係啦。咁如果係任何啦，睇你唔順眼嘅，總之唔好理乜嘢原因，睇你唔順眼嘅，對你有言語上啊、肢體上啊嘅，即係一個即係侵犯啦，或者咁講，咁咪報警咯，係咪啊？即係或者係我自己有時。即係唔怕直接啲講句，我有時都會還擊嘅，用我自己方法還擊咯。但係係合情合理同埋合法嘅情況下咯，吓，誒、
遇到有人話性小眾倡議係宣傳或者又係呢個啊，我答咗係倡議者係咪成日回應所有問題？教育所有人如果好攰可以拒絕嗎？anytime 你都可以拒絕嘅，即係都係嗰句啦，順自己心做嘢緊要啲，係啦。咁但係我覺得嗰個拒絕咧，唔係話你哋好煩啊咁嗰啲咯，即係嗰個拒絕可能係唔好意思，我真係有啲攰，我只要回下氣先，我回完氣，我唞完，我再翻嚟，我再 come back to you 咁樣樣，或者係即係或者係唉唔好意思，我或者我都有啲自，你嘅人生嘅時間唔係用嚟回應咁多呢啲嘢答問題噶嘛，咁所以我就覺得做咗自己順自己心嘅事先啦，個決定先啦。但係個表達上面，可以溫柔好多嘅，係啦。因為我哋其實人哋鼓起勇氣嚟問，或者人哋去問呢個問題，人哋都花時間打字去用腦思考先問呢個問題。咁所以我覺得都以示尊重嘅話，都會好即係溫柔地表達其實你自己嘅感受嚇，同埋其實就係啦。咁即係你想唞一唞先咁樣樣。如果我唔係性小眾啊，哦呢個講咗啦嚇。如果我參與性小眾活動，會唔會好容易俾人覺得我？誒呢個都答咗嘅咯喎。如果想 Instagram Threads 或短片做性小眾倡議，有咩要注意？呢個問題我答唔到你，因為我冇做呢方面嘅倡議，我有啲零經驗嘅喺呢方面，所以我就冇乜 advice 俾到你。係啊，但係我諗其實任何嘅倡議都好，其實你建基於互相尊重，即係意思係梗有一啲人對某啲嘢唔支持㗎。梗有啲人係覺得食魚翅係理所當然嘅喎，唔係殺生嘅喎，咁係咪先？咁你對於呢啲人，你又改變唔到佢嘅，你咪唯有好，我尊重你，係咯，尊重咯，係咯，嚇，即係佢哋有佢哋嘅諗法咯，係啊，我亦都唔想改變佢哋嘅諗法，係啦，佢哋自己即係我哋係咯，地球咁多人，我邊顧得你哋咁多啫，係咪先？我顧好我自己就夠噶啦。好，倡議者平時點樣推動法律或政策改變，普通人可以點參與呢一部分？嗯，誒，如果我自己嘅經歷嘅話咧，如果我冇去過美國，如果我冇去過德國，或者世界好多地方，我可能對呢件事。我都會抱持住一個覺得好似自己係咪一啲好特別，好似每一步路都好難行。即係你未見過人哋能夠行到呢步路之前咧，就會覺得件事好難。但係當我去過唔同世界唔同嘅地方，見到唔同嘅故事，我識咗唔同嘅朋友，了解多咗好多之後，其實都唔係啲乜嘢嘢啫。咁所以其實我覺得我哋既然係普通人咧，我哋就做翻普通人有份有啲活動，我哋可以參與就參與。但係如果我哋係一啲可以改變到某個程度上，我哋嘅能力嚇，科技上面啦、權力上面，我哋可以改變到呢個世界上某啲人嘅諗法嘅話咧，咁我覺得好好善用你嘅身份。係啊，普通人可以做嘅就係身教咯，即係以身作則咯，就係我尊重咯，係啦，我唔排斥咯，吓係啊，friend 就係 friend 啦，係咪？即係係啦，伴侶就伴侶啦，吓，咁愛就係愛咯，係啦，愛要計算啊，要計較啊，
佢有張清單去剔剔剔嘅話，其實呢啲仲係咪愛咧？係咪？係啦，好，大概就係咁多啦。嗯。好，不過好 appreciate 嘅，好感激即係機構咧，就即係會肯願意去做一個呢一個直播啦。咁我覺得呢啲都係一個好開心嘅事。咁希望大家可以俾多啲意見，我哋可以點樣下次做得更加好啦。係啦，咁啊，大家都係想為呢一方面去倡議啊，去倡導啊，將件事去 spread 開去噶嘛。啊！記住我哋嘅進步唔係一加一加一加一咯，係一變二，二變四，四變八，八變16，32級級咁上嘅，加油！